好，今日介紹一隻叫第一次喺香港租共享單車啊！咁啊，而家天水圍有兩隻共享單車嘅，咁一隻叫local bike 就呢隻啦。咁呢架 local bike 咧就比較舊啲嘅，咁一個叫 Hello Ride 就比較新啲嘅。咁咧而家咧都係佢租方法同即係台灣嘅 U bike 就有少少唔同嘅，全部即係除咗用 Apps 一樣之外咧，佢又冇一個單車座係特定地方還車嘅。咁啊，通街都可以還㗎啦，通街都可以租。咁啊用 PayMe 啊可以入錢。咁但係如果咧，計我所知咧，就1個鐘頭大約3蚊港紙到就好抵玩嘅。咁呢個單車咧，如果比台灣嘅 U bike 嚟講咧，佢係比較抵少少，就冇波段嘅，冇波嘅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幾好踩，都唔錯，都幾滑，即係幾順暢嘅，係除咗舊啲之外。咁前面有個細架去裝嘢咯，咁而家我就用個 download 個 Apps 就租咗架車，係啊。咁而家我就喺酒店附近租咗架車咧，就踩去呢個濕地公園啊。咁而家時間晏晝就大約3點幾鐘啦，都冇乜人，好舒服。陰陰天好涼爽。咁香港嘅單車徑咧，呢個天水圍咧，我即係都好少嚟啊，冇嚟好多年啊，10幾20年。咁而家咧個交通好暢順，同埋個設施係做得唔錯嘅。好啦，而家就係斜路啦，因為冇波段咧，所以上車都幾辛苦。咁啊講開咧，就呢度咧天水圍咧呢10幾年咧做嗰個基建咧都十分之成熟啊！即係好多啲輕鐵咧路軌咧就貫穿咗元朗、天水圍埋屯門啊，都好方便。咁啊長者2蚊添啦，咁啊更加方便。咁我嚟到咧都係用即係用 Metro 出入2蚊，加上如果去香港島嘅話咧，就搭9字頭嗰啲巴士都好快，又係2蚊。哇，好辛苦呢度，上次都冇波真係辛苦啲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咁你天橋都有呢個嗰啲單車徑，四通八達都唔錯。好啦，大家欣賞下呢個環境先，係啦。好啦，啱見我嘅輕鐵經過，就俾佢睇下呢個輕鐵。呢個輕鐵咧，其實都幾似曼城嘅，海曼城搭輕鐵嗰陣差唔多咁嘅型。啲站啊，各方面啊，入閘出閘拍都差唔多，係啊，都唔錯，都幾係好方便。